大家好，歡迎收聽呢度有品，我係三哥，我係 Keith， 喂 Gary 啊，咁咧今日咧因為最近咧我就睇 Threads 啊啲 social media 咧，就見到成日都有人講呢個 Jaden 媽，咁咧所以今日想講一啲關於係生兒育女嘅話題啦。咁當然我哋有呢個前世情人三哥助陣之餘咧，我哋今日都揾咗個朋友上嚟，多仔佛明總。多仔佛明總啊，唔好咁講，唔好咁講，我係一個三鞋吧，就三條傾，冇錯。咁咧點解我揾埋明總上嚟咧？就係因為始終我哋公平起見咧，呢個話題我哋有兩個係已為人父嘅聲音啦，有另外兩位咧，就係我同阿 Keith 咧，就係唔生小朋友，冇錯噶嘛？係冇錯，係啊，唔諗住啦，唔諗住生小朋友，未計劃定係唔諗住咧？未諗住啦，起碼呢一刻，我聽到又唔同喎，唔諗住啊，你係唔諗住，但係你未計劃啫，都係唔諗住。OK，呢一刻都係唔諗住。咁另一半咧，都係唔諗住啊。另一半即係共識嚟嘅，呢個係達成咗共識。OK，唔係你個樣，唔係好共噶，我即係再講啦。呢啲就我哋見到小朋友係。想塞翻佢入個肚度啊！係啊，真係呢個我頭先咧，呢個講開，即係開頭我講埋先啦，就係頭先咧，我收工啦，搭 lift 嘅時候，我即係突然間好啱今日講，有個小朋友啊，搭 lift 其實好短時間，可能幾分鐘啦，個小朋友就係一路喺度媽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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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咁佢阿媽就喺隔離一路撳住電話，一路係啦，細聲啲啦，係啦，細聲啲啦。佢撳住個電話，但係就佢喺度嗌媽咪，但係佢所以個媽叫佢細聲啲，係充滿住兩把聲，就係媽咪、媽咪，細聲啲，細聲啲啦，係啦，細聲啲 rap 緊咁樣。係啦，咁樣又部 lift 收工時間又多人啦，就咪 keep 住咁樣。所以呢樣嘢又係平時我哋，哎呀好煩，有小朋友嘅感覺。咁講翻今日正題先啦，Jaden 媽。咁多位知唔知最近呢個紅人咧叫做 Jaden 媽係咩嘅一回事呢？喂，冇人知，即係如果嗱，我係有 Fred 度見過嘅。咁但係頭先即係坦白講啊，我都係見到啲後續嘅 post。你話原本個版本咧，我諗應該冇原本嘅，有㗎，有原本嘅。佢嗰件事咧係嚟自於有個 KOL 啊，俾佢 background 先。有個 KOL 跟住就出咗條片，就係講話香港式嘅教育係點樣嘅咧。咁講就模仿咗個媽媽嗌 Jaden 你要做啲咩，然後點樣講嘢啊。跟住後續唔知一紮嗰啲 KOL 定唔知一紮嗰啲 marketing page 啦，係啦，即係嗰幾個 brand 啦，咁跟住就開始模仿翻呢個講法，咁跟住就開始越嚟越多人講，係啦，就係咁咯。嗰個說話嘅方式就係 Jaden 啊，個 breakfast 你唔食晒佢，媽咪會 angry 啊，咁樣嗰啲啦，即係示範一次啦。係啊，因為我啱啱咧就搭車落嚟嗰陣時咧，先 search 咧，我係搵唔到原片嘅。係，但係就揾到好多 KOL 咧去扮佢哋嗰啲啦，因為你個雪糕咧唔可以放喺度噶，佢唔係咁講 ice cream 唔可以 put 喺台面噶，係啦，就係咁啦。你哋兩個咧，兩位人父對於呢一個，首先你哋平時係點樣去同小朋友對話嘅咧？我要講年紀，我3個，嗱最細嘅先，最細嗰個咧，佢就未識講嘢嘅，因為得歲零啫。係咁咧，佢就係識叫媽媽嘅啫。咁咧，爸爸咧，我平時叫佢叫爸爸咧，佢係唔睬我嘅。咁所以咧，最細嗰個飛走先。咁二仔就比較百厭嘅，百厭得嚟咧，因為佢就真係未出去學其他嘢，梗係即係上其他補習課啊，嗰啲學其他嘢嘅時候咧，所以咧幼稚園都未翻嘅。佢翻緊幼稚園，佢翻幼稚園就準備而家 K1 就準備升 K2，咁跟住佢所以咧佢咧就對英文嗰邊咧，因為 Happy School 嚟嘅，咁所以佢就係嗰方面咧就唔係好強。咁反而大仔啦，大仔咧佢就有學 phonics，咁學 phonics咧相對嚟講佢英文就真係好啲嘅，但係佢就唔會同我講啲好低能嘅英文嘅，佢只會成句同我講嘅嘢。Schizophrenia 咁樣，
因為咧其實佢都教咗我好多英文嘅，即係咧佢係成日翻到嚟咧，啱啱細啲嘅時候咧，4歲左右，成日同我講啊，爸爸我要食北高蓮咁乜北高蓮啊，乜鬼嘢嚟㗎？我成日喺度諗係咪嗰啲 YouTube 你睇得 YouTube 多嘅時候學嗰啲嘢嚟嘅？原來唔係喎，原來係西蘭花喎，佢講緊北高蓮，我諗咗好耐啊，真係。喂，咁即係你哋兩夫婦平時會唔會好似 Jaden 媽咁樣係中英夾雜咧？定係主力都係中文去責罵佢咧？唔會分得好清楚啊！責罵喎，你聽清楚講咩？責罵喎，唔關責罵事，即係純粹平時傾偈又好點都好咧，即係佢大部分90%都係中文，除非佢係成句同我講英文嘅時候咧，我先會成句同佢講英文嘅。哇，幾得意喎！即係唔係啊？好少咧，主力係即係平時叫做母語係廣東話去同教個小朋友嘅時候咧，會完全 switch 去第二個 channel 噶嘛？唔係，其實我都堅持係咁樣噶。你平時係點樣咧？你而家即係一係中一係英啊！即係譬如知道嗰樣嘢係真係要教嘅啊！即係譬如即係同佢玩顏色 yellow、red、green，就真係會就講嗰樣嘢，就希望盡量都用翻英文。但係佢嗱，你個女而家幾多歲？2歲，識講嘢未？睇報紙啦，開始。咪點知啊？翻工啦，出去翻工啦。係啊，我出咁啲 quotation 啊。你而家你同佢都係講，我上次見你揸車嘅時候同佢 FaceTime 咧，都係咪平時溝通就主要廣東話嘅。哦，係啊，平時溝通就廣東話嘅。咁但係廣東話入邊咧，都盡量希望即係唔會夾啲英文落去嘅。即係因為其實佢好難學㗎。嚇，即係。如果唔係到其時中又唔得，英又唔得，咁都唔知點。即係佢真係出到去嘅時候，咁究竟嗰樣係點樣做，或者嗰句子 suppose 應該係點樣講咁樣？但係會唔會好難咧？因為譬如我哋逼自己都講開，喂我頭先都係食咩啊？係啦，煮食咩？係咯。咁但係你唔係，我會唔係我同我老婆溝通就會即係中英都會講。咁但係同個女就通常我都會盡量提醒自己，一係就中。一係就英，係啦，就唔會中英夾雜，甚至乎唔會一次英一次中，即係一次英一次中咧。其實咧，呢一樣嘢咧就係我有個朋友同我講過嘅，佢兩樣嘢都學得唔好。唔係，即係譬如朝頭早晨咁樣，起身啦咁樣，早晨咁樣，咁啊跟住 Good morning， 即係你一係就 Good morning， 一係就。就早晨係啦，一係就一齊講多次咯。中文早晨 Good morning， 咪就係話其實唔建議佢做呢件事，因為其實個小朋友好難記，即係聽啦係咁樣啦。OK，咁但係我女就唔知點解，我覺得佢學英文好似係快過學中文。即係你都覺得，如果係中英夾雜，即係好似 Jaden 媽咁嘅例子咧，中英夾雜其實係難啲，即係對個小朋友係難啲個語言發展。我覺得係，因為其實我身邊有2-3個嘅朋友 exactly 就係 Jaden 媽嗰啲咁樣嘅人啊，即係我都係頭先即係做功課嘅時候就先至睇到，即係 Jaden 媽呢個點樣發生啦。OK，咁我的確而且確係有啲咁樣嘅朋友係喺我身邊出現，其實幾恐怖嘅。我見到佢哋出嚟即係睇佢哋玩啊，或者點樣成啊，係好恐怖嘅。我覺得其實係咪一個，因為我哋睇咧，因為好多時啲通常會咁樣中英夾雜得咁奇怪嘅咧。Wash hand 味啊，我成日聽到啲 wash hand 味啊，你講中文啊，不如棘嘴嗰啲咧，你有冇聽過啊？你呢啲？搞唔掂啊，大佬呢啲都唔就咁，又唔押韻，又想搞咩啫？係啊，識唔識 fries 啊？喺麥當勞嗰度頂點啊？點啊？我唔會啊！即係有時咧，呢啲係嗰啲我唔知啊，係一個 stereotype 定係點樣啦。總之係有少少可能顯得高尚啲，會唔會係咁樣咧？其實我覺得有啲似教狗仔嘅。我唔知你有冇同感，嗱，你屋企有狗啦，係咪？即係譬如你 sit，即係你唔會同，即係你教狗，我諗你都會，即係主力可能都，我見其實有等係 hand 咁樣，即係你哋上過嚟㗎，你都係見我對住我隻狗係用廣東話嚟訓練佢㗎嘛，即係坐好啊，係，唔係即係 I mean 我見到手嚟啊，係啊，唔係你嗰個就
你隻狗嘅智商係高啲嘅。咁即係但係我隻鸚鵡係我太太同佢講台語嘅喎。哦，台灣雀嚟嘅，就係我哋香港人咯。唔係，但係嗱，如果咁樣講，即係大家會諗下一件事係你覺得係唔係啊？即係你見平時出邊，就算啲人教狗仔咁，都係 sit hand roll。我覺得未必係嗰個，即係覺得顯得高尚啲嘅，有可能我覺得啦，可能係純粹個音節係短啲嘅。唔係，同埋我覺得係因為俾指令嘅嗰一下係快啲咯，清楚短啲咯，係啦。我覺得會唔會係習慣問題咋？即係我嗌隻狗坐咁樣，好唔慣啊嘛。sit 嚟咁樣，你好唔慣噶嘛？come 咪好好咯，咁樣你係咁，即係我覺得係習慣。我又未覺得係話快啲、方便啲，定係乜嘢高尚啲嘅問題。因為你頭先講高尚嗰個 point，我有個。因為我屋企都有個小朋友啦，就唔係我嘅小朋友嚟嘅，即係一個屋企人嘅小朋友。咁因為咧，佢學校係講英文嘅，即係佢而家應該係嚟緊讀 K1，而家 N 班。跟住佢學校講英文，跟住然之後同姐姐講英文。咁然後咧，我哋咧屋企咧係會大部分講廣東話，但有時我哋會 mix up 咗啲字落去嘅，就好似啱啱 mix up 咗啲字咁樣咯。係啦，咁啊非常 fit 啊呢個例子。咁但係咧個 case 就係佢其實係 get 到嘅喎。我暫時見到佢上 K1 啫，我三歲應該就快3歲，唔識分啊。咁跟住然之後佢冇乜問題嘅喎，跟住佢係識同我哋講嘢咧就會溝埋嘅，跟住同姐姐講嘢係全英文嘅，同公公婆婆講嘢咧全廣東話嘅。我覺得冇問題嘅，其實我又覺得係個小朋友又唔會話分唔到嗰個字嘅，即係佢識同我哋講 good morning， 識同姐姐講 good morning， 然後同公公婆婆係講早晨。幾大啊？3歲，啱啱話3歲。N 班唔係啊 N 班，因為 N 班有啲上幼稚園3歲左右啦，可能3歲咯。唔係因為我就係唔係因為我頭先你講 N 班，因為有啲嘅 N 班係講緊2歲已經 N 緊啦，因為我女仔2歲都已經 N 緊。咁嚟緊上，所以我頭先佢講嘅話，佢講2歲嗰啲其實已經講得好好咯，因為我之前我都有講過啦，我女學個語言係慢啲嘅。即係佢2歲而家都仲係可能爸爸抱咁樣，即係佢淨係可以即係咁樣。即如果真係成句子咧，佢暫時真係未得。多仔佛，你有冇遇到呢啲困難咧？其實我幾個例子嘅學習慢請啊，因為咧嗱第一樣嘢啦，就因為我嗰陣時我未有小朋友嘅時候咧，就係我哥有小朋友先嘅。咁我哥有小朋友嘅時候咧，一開始咧係好擔心佢，因為佢3歲都未識講嘢。咁跟住之後咧，完全唔識定係唔識2個單字咿呀呀嗰啲嚟嘅。咁嗰陣時幾歲開始要識講嘢？其實其實係2歲左右就歲幾嘅咋，即係佢有即係起碼要識嗌爸爸。係啊，2歲嘅時候已經係識問問題嘅。係啊，應該嗰個正常係。咁但係冇話正常唔正常嘅喺我角度。咁佢嗰陣時咧就好擔心佢啦，3歲仲唔識講嘢，哇，仲係單音發聲嗰啲。跟住之後點知咧，而家咧直頭想毒啞佢。係絕對想毒啞佢嘅，純粹多咗嘢。唔係講嘢順暢到煩到你係想毒啞佢。幾多歲嚟㗎？哇！你咁考我呢段嘢出唔到街嗰陣，俾我嫂聽到，我唔記得咗幾歲啦已經。應該 around 10歲啦。應該 around 10歲啦。咁但係跟住另一個例子就因為咧，唔好意思，我想打斷一下。係咁佢當中有冇做過啲乜嘢嘅 assessment 或者做過啲乜嘢，令到佢突然之間其實冇㗎，全部都係突然之間大個仔咗，無啦叮一下嗰啲嚟㗎。OK，係啊，真係叮一下，可能睇下 YouTube 多，唔知係咪幫到手啦。咁另一個例子咧，其實咧，我嗰陣時咧，我大仔 N 班咧就有個同學。咁佢咧就係比較內向嘅個小朋友，比較內向嘅，唔同人講嘢嘅。咁但係咧，佢屋企咧個訓練方法我都覺得幾好，就係專注喺佢叻嘅嘢上面。就可能佢中意睇 YouTube，咁咧佢會望住 YouTube 咧，佢本身未學加減乘除咧，但係望住 YouTube 佢會自學。跟住咧語言嗰方面咧，佢又會自學。跟住變到咧，而家慢慢咧，佢啲英文係好好嘅。我呢個我表弟都係，即係我表弟咧，又係由細到大咧，都係喺睇 YouTube 啦，或者係咯睇人哋打機，即係好似咧我哋以前細個咧
嗰啲咩，你讀歷史係唔會記得啲人噶嘛，但係以前啲同學永遠都係織田信長能夠背到晒所有人出嚟，因為打機啊嘛。係啊，即係可能以前啲人打機學日文係快過而家走去學日文噶嘛，因為咁樣咯。我真實自己嘅例子咧，我大仔咧學嘢就真係唔叻，係慢嘅，計數啊嗰啲尤其差啊，學語言啊嗰方面都唔好嘅。但係佢咧有一樣嘢好叻嘅，係佢咧任何英文都唔記得，任何中文都唔記得。但係咧一講到車嘅牌子咧，我阿爸咧同佢講一次咧，平時出街同佢講一次咧，嗰架叫比亞迪，係嗰架叫 Tesla， 係嗰架叫 Benz。跟住之後咧，佢咧望到嗰個招牌之後咧，佢就知道爸爸嗰架比亞迪。圖像記憶法嘅小朋友好犀利，就係睇佢中唔中意啊！個重點係佢中唔中意嗰樣嘢。我對嗰樣嘢有興趣，我咪學咯；我對嗰樣嘢冇興趣，咪唔學咯。即係如果俾佢傳統學校咧，啲默書寫字咧，將來升小一咧，咁啊仆街咁家產啦。咁我肯定係即係次次都見紅嘅。佢冇學你呢句咧？唔係，我好少教佢講粗口。唔係，其實近排咧，佢講呢一樣嘢嘅小朋友咧，多咗一個 term 啊！嗱，我唔知係咪用喺即係頭先你講嗰個小朋友身上係啱定唔啱啊？嗰個叫高功能自閉症。高功能自閉症係解釋下，即係佢其實佢嗰種係某一方面嘅嘢會好叻，好叻。即係嗱，有個例子俾你哋嘅，就係嗰啲唔係，譬如咁講，佢睇任何書、任何成，好似佢頭先咁講咯，就係學乜嘢，佢總之冇興趣或者點嗰啲，佢完全唔理或者唔學或者唔講。即係你講話叫爹哋媽咪啊，食嘢啊，連掹掹呢一個字佢都可能未必會出聲。但係之前就係我 exactly 我眼見一個例子，就係佢真係有A B C D E F G 26個英文字母，歲幾啫，可以完全你問你係中間指邊個，佢都可以答得到你。Q R T 乜嘢？總之嗰26個字母佢清晰。睇嗰啲外國啊，或者嗰啲唔係話係啦，所有嘢都唔叻噶啦，或者佢係有一個係有自閉症都好啦，跟住但係。有一樣嘢可能畫畫好勁，跟住可能彈琴好勁，又或者係記憶力超驚人，類似呢啲咯。但嗱，我頭先講呢個例子未必係即係 guarantee 係高功能自閉症，因為呢一樣嘢係即係佢有個叫我唔知嗰啲叫做咩 C 啦，唔知治療師定咩嗰啲兒童心理學家定唔知乜嘢啦。總之佢就話懷疑係咁樣，即係佢見到個咁樣嘅 case 就懷疑係咁樣，所以佢頭先講嗰個話，我總之見到車。可能佢本身中意車啊，咁然之後佢再去睇嗰啲牌子，車嘅呢個牌子就係呢個啦，係 Tesla 係咩係成咁樣，咁嗰種就係有少少似咯。我又覺得未去到，我覺得個感覺純粹係佢中意嗰樣嘢啫。係啊 ，exactly 係佢好中意，係啊，即係佢有興趣。等於你有興趣嘅，你對打機好熟，你對其他用翻工我唔叻噶啦，但我對其他有興趣咁我咪學咯咁講。我覺得純粹係咁啫，未去到要會去到咁嚴重咯。喂，但係咧，你哋頭先兩個都好似講。嗱，你阿前世情人又話個女學講嘢慢啊，跟住多仔佛你又話個大仔又遲緩啊，學中文、學數學嗰啲。咁其實你哋有冇一刻係即係開頭啦，又或者而家係咪都係有冇擔心過？我唔想用望子成龍呢樣嘢，有冇擔心過佢日後嘅？由讀書啊到第日嘅發展咁樣咧，我相信好多父母都會噶嘛。咁我哋兩個梗係冇呢啲負擔啦。冇錯，係咪先？你哋有冇嘅咧？我講先啦。咁就我屋企咧就分咗我嗰派放任派同埋我老婆嘅緊張派嘅。係咁咧，我老婆係好緊張嘅，就要真係揾醫生轉介去語言治療啦。咁去睇佢哋係咪有啲方面嘅問題。咁我咧放任派咧，因為我就唔會教佢功課嘅。咁全部都係我老婆教。咁跟住之後我放任派咧，我就覺得唔好緊張啦。屌，始終會有一日突然間叮一下，佢就會突然間變精靈噶啦。但係你有冇 set 嗰一日俾你自己有一個係 deadline？ 係咯。deadline 係幾時咧？總之你咪30幾歲，40歲咯，40歲突然間佢就識噶啦。你會唔會有一日係你覺得邊一日開始？喂，佢都仲係咁樣，你就開始
take action 咯。我覺得係小學階段嘅，即係可能係我叫做小學嘅中段啦，即係你當小三咁樣啦。正常佢係應該係跟到個進度嘅，咁如果跟唔到或者嚴重墮後，又或者係墮後到係要留班嗰啲，咁我就會開始有少少留意咯。咁但係又未去到話而家呢個階段，都係少少留意啫。佢放任派嘛，咁係。我就衰嘅，因為我同佢改個名，因為你本身知我姓咩，本身多筆畫噶啦。咁我同佢改個名咧係晨曦個曦，咁咧佢個筆畫咧就多到嘔嘅。佢係用咗1年時間，由 K2 到 K3 用咗1年時間去學寫自己個名。咁我都係覺得我自己問題，但係唔緊要啦，因為我第2、第3個仔都係好多筆畫嘅。其實冇遲緩喎，如果係咁講，3歲寫到個曦字。佢寫得晒3個字，我已經覺得佢哋好犀利。係啊，喂，唔好講筆順先啦，咁多筆畫，我覺得能夠3歲幼稚園已經寫到，即係我細佬個名都好多筆畫噶，所以又係我以前寫佢個名啊，幼稚園寫嘅時候，我都覺得困難啦。即係嗰陣時咧，因為點解我唔教佢哋咧？因為我脾氣唔好啊嘛。咁跟住之後教佢哋咧，啱啱學寫字啊，K1、K2 嗰啲學寫字咧，跟住寫下咧，佢會寫咧，譬如大地2個字咧，寫咗10次之後咧，跟住寫完10次之後，佢唔記得咗呢2個字叫大地嘅，佢係會咁嘅。咁麻木咗啊，純粹抄咗。唔係短暫記憶啊！我又唔知正唔正常喎，我又唔知自己當年係咪咁嘅喎。因為其實而家好多小朋友咧默書咧，即係轉頭我再detail 啲講啦。因為咧好似而家啲小朋友默書都係咁樣噶。默10個生字係嘛，默20個詞語咁樣。咁佢其實去到最尾，佢就係背咗呢一個，然之後考100分。跟住你試下1個禮拜後問翻佢嗰啲字點寫，一定係啦，個個都係咁嘅咩？我細個都係咁，咪就係短期記憶咯。係咯。咪咁啊！你係啱嘅，即係而家就算我讀書，我考完試我下個成我都唔記得咗自己讀過啲咩。落去門口已經唔記得啦。考完嗰刻咁低晒啊！你見我背書，我都係勁短時間背幾頁，跟住你考完就唔記得啦。唔係，如果你講望子成，因為你頭先講望子成龍嘛，係啊，我同佢係啱調轉，我係緊張派，我唔係嗰種，唔係應該點？我同我老婆啱啱調轉，其實我哋2個都係咁樣。即係2個都係放任派，唔係放任派，即係嗰種嗱。佢頭先就 indicate 係放任呢個問題啦，但係我哋咧係有少少即係唔一樣。順其自然，唔係我希望幫佢，即係由細到大都希望幫佢。幫佢唔係話我跌低扶起身嗰種呢種幫佢，而係譬如細個我點解我俾佢想讀國際學校，因為我唔想佢一嚟就話，我要好淨係翻嚟咧，默書、考試、測驗、溫書，跟住呢個禮拜6咧就要係嘛，有半日時間要嚟做功課嘅，跟住就要溫書啦，因為嚟緊下個禮拜測驗啦，呢樣嗰樣嗰啲，我就最討厭呢件事，因為我唔想佢喺一個咁樣嘅第一啦，我唔想佢喺一個高壓嘅情況之下讀書啦。第二樣嘢就係話，我希望佢係識得用個腦袋去諗嘢。多過知識咯，因為知識係可以任何即係嗱，基本嘢都一定要識啦。即係我唔係完全可以講1+1都唔使學噶啦，呢啲咁樣，即係基本上基本嘅知識係要有嘅。但係其實而家因為你資訊科技發展得太快啦嘛，係嘛？即係以前你話我要去大學圖書館查書，我先至得到一啲特別嘅資訊嘅。其實而家你問個 AI， 基本上你好多嘢都俾到你。即係所謂以前嘅資料搜集，仲要去查書嘅年代，而家冇噶啦嘛。咁變咗，我想講嘅邏輯就係，我俾一間國際學校佢，而我揀嗰間國際學校嗱，我俾個例子你，我睇過一間國際學校咧，就係佢都有會教中文嘅，但佢當然主力係英文啦。咁佢教中文咧，佢有份功課。佢寫字咧，而家嘅小學咧好多都係咁樣嘅，一撇一畫一點係嘛？你嗰個直唔即係你個，譬如你個理字個理我個理，咁譬如佢咪有一直嘅一勾嘅，跟住2點咁樣嘅，企人邊啦，旁邊係佢你嗰個畫得唔直，或者你個勾得太長，佢就會個老師就會圈你，然之後要你重新做改正。但係嗰間國際學校咧就係任你寫。佢鼓勵你寫，因為你改正一樣嘢。喂，我想問，喂，我字唔靚，唔代表我寫錯字㗎喎。係，
即係嗰筆值嘅，即係我同意㗎呢件事。嗱，好多人你可以反對我㗎嚇，即係當然一件事。即係佢係唔值㗎啦。即係佢寫個你字嗰個係啦，好肉酸嘅，可以打圈嘅都唔緊要。係啊，好肉酸個口管寫係俾佢個口字咁啊，一直一個一橫，跟住一直又一橫咁樣，即係真係一個方形咁樣嘅個口字。但係佢有好多嗰啲外國人打個圈咁樣當個口字但係佢哋係鼓勵個學生寫。即係令到佢唔會討厭返學，即係呢一樣嘢係我同佢揀學校嘅基本原則，係啦。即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我唔希望嗰件事係佢改正，佢錯咩咧？咁延伸落去啦，如果呢件事影響咗佢考公開試，我係向到公開試先啦。雖然而家讀緊小學係嘛，咁上下啦，咁樣即係我想了解下，你會冇幼稚園啫，幼稚園呢個重要，因為我個 point 就係話，你會選擇係為興趣，OK，我鼓勵佢讀書。佢而家有興趣讀書，呢個係第一個點。但係個問題就係，可能放任唔係放任啦，即係由佢咁樣寫啦。可能佢考公開試就冇分。呢個係個模式唔同㗎，佢而家模式唔係考呢種嘅。佢係鼓勵你錯，但係你必須要改喎。佢唔係由得你啊嘛。佢而家佢係一國兩制嚟㗎。一國，點解講呢啲嘅？係咯，唔係因為佢行嗰條路咧，佢係考公開試啊。佢係考國際公開試，國際公開試啊。唔係我個 point 一樣咯，即係我就係話頭先你即係變咗做為興趣啦，即係話至少鼓勵咗佢個興趣先啦。唔係頭先我想講嘅邏輯就係因為咧，而家本地嘅學校就會 keep 住，因為其實咧坦白講，我身邊都有做老師嘅人啦。其實佢哋屆咧都係追 milestone 㗎咋，係啊，係咪㗎？係啊，因為大家都係追 milestone 㗎咋。我個問題係在於佢哋追 milestone 係一件事嘛，咁但係因為個制度上要求係佢要為咗，如果我要喺香港去到某個點啦，我當讀書先啦，咁佢係需要 fulfill 嗰個社會嘅要求啊嘛，我都想佢為興趣，可能甚至有啲老師都其實想佢即係純粹係為興趣，鼓勵佢讀書啊，咁佢就會自己讀書啊，好開心啊。但個問題係個考試唔容許你咁做嘛。唔係，我咪所以咪 that's why 我哋答你一件事。頭先我講嘅嗰件事就係話，我首先第一樣嘢，我唔希望一間學校會令到一個小朋友討厭讀書，係呢個係我第一個。而在座4位都已經係討厭讀書㗎啦。唔係你唔係咩噶嘛？你唔係香港讀噶嘛？香港讀到大學先，唔係，即係去到大學先去外國啫。係啊，我都係喺長期喺呢個填鴨式嘅教育裏面長大。唔係，但係咁講啦，或者我哋跳多一步啊！你哋會係揀，例如你鼓勵佢去揾興趣，唔需要揾一份好好嘅工作啊，任何嘢你為興趣得㗎啦，你培養你嘅興趣啦，喺你嘅讀書嘅生涯裏面揾到你自己嘅興趣，定係你都唔係嘅，係真係話你要做律師、做醫生、做 engineer。其實咧呢一個咧，我覺得相對比較窄啲嘅呢個諗法，即係阿 Cliff 頭先講嗰個眼光短淺。唔係眼光短淺。我話個窄啲嘅意思係乜嘢咧？就因為咧，譬如頭先佢講你揀興趣定係揀錢，就係咁簡單啫。即係你諗住你興趣，但係未必揾到錢，或者你用你興趣係嘛？你興趣行先係嘛？你10萬蚊個月又好，你1萬蚊個月好，只要我中意做嘅1萬蚊個月我都會做。即係個情況係咁樣。但係呢個係現實嚟㗎嘛？但係嗱，我就想咁講啦。點解我會揀一個係咁樣嘅學校？即係我唔揀本地嘅學校咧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又俾個例子你哋啊。譬如我哋乘數表，我哋一定係有4個係嘛？1如1，1 如2，係咪6 4 24係嘛？8 7 56咁樣，即係嗱，我哋永遠都係咁背噶嘛。係啊。咁譬如6 4 24，咁樣去睇嘅時候，嗰啲學校咧就俾啲 lego 你，就總之砌完出嚟咧係28粒嘅，你點樣都砌唔到24粒嘅，即係6乘4係你點樣都砌唔到，因為佢突然之間有一嚿係多咗2粒嘅。係。咁佢哋就呢個冇 answer 嘅喎，點解咧？跟住就要揾翻。唔係佢就係佢嗰個教，即係佢教你嗰樣嘢就係點解6個 dots 同乘4個 dots 係唔會28？呢個就係我哋係咪講嗰個填鴨式係啦，同埋係啦學習。即係我希望嗰件事係佢可以用多啲佢個腦去諗佢自己嘅，譬如你想諗你自己嘅方向嗰啲咁樣嘅嘢。你個答案係去唔到佢條問題嘅，即係。翻翻嚟先，而家佢問緊你，嗱，到底佢將來係揀興趣定係
做律師、醫生，定係為錢？即係而家係兩個 option，到底係發展興趣揾唔到錢啦，定係純粹係望住錢發展啊嘛？唔係，其實咧，因為頭先我想講嘅問題就係話，因為佢好好睇啊，見到佢冇啊，繼續，因為咧，唔係因為我想講嘅嘢就係咩？因為佢個教法唔一樣，佢個思維模式會有唔同，咁變咗我喺佢日常生活我就可以幫佢，即係譬如佢有啲，但係最後個目標係咩咧？就我想引導佢一個佢想行嘅路咯。我要做畫家，可以冇問題，咁 OK 啦，可以尊重。但係我就會中間我就會幫佢，你點樣成為一個畫家？係咯，係啦。咁呢個係啊，你應該係幫佢做畫家，係應該係幫佢做一樣嘢咩？就係唔好死咗之後先出名嘅畫家。不過唔係呢個梗係啦，唔係。但係我想講不過一件事就係話，我另外一個方向我都會話俾佢知，現實係點樣。即係譬如你可以做畫家啦，畫家就入未必嘅，好多畫家都 typical 亞洲人嘅諗法。係啦，呢個都係 typical 亞洲人嘅諗法。事實嚟㗎，香港係啊，即係唔係因為你個機率細啊？但係以阿三哥嗰個思維嘅話，就唔會係局限喺亞洲嘅地方要佢做畫家嘛？唔係，我哋你咪去揾翻做到畫家嘅方法咯，send 佢維也納啊，係啊，啱唔啱啊？或者去唔知邊度啊？係啦，如果佢譬如佢要做畫家，佢就一定嗱，譬如佢做畫家咁講，咁佢40歲先出嚟做畫家，我幫佢唔到啦，係咪？但係如果佢同我講，佢一路讀，即係喺讀書嘅過程之中，我一路幫佢，即係譬如你話嗰啲咩，我一定要做律師，唔係，我絕對唔會，我冇限佢一個任何一個行業，只係話我任何嘢我都會俾你試。即係你話，即係我相信嗱，簡單嚟講，如果佢有一日佢個女話我中意養螞蟻嘅。佢都會用一個做螞蟻專家又好，總之係令到馬藝師揾到一個方法，令佢可以做到佢想做嘅嘢咯。呢個係冇錯嘅，係一個我哋可能西方教育嘅邏輯咯，嘅方向咯，揾到個方向。仲要我想講咧，頭先你講養螞蟻呢個好，因為咧，譬如佢講養螞蟻，唔係我唔係真係建議佢養，但係我意思係話，如果我女有一日同我講，爹哋，我想養螞蟻喎，咁我就會同佢講，請你做好你嘅資料搜集先。冇錯啦，呢個係我哋平時以往啦，因為我哋由細到大都唔會，即係好少會係用呢個角度嘅方法去教小朋友，或者係嚇。我哋至少我哋自己你親身都唔係咁樣啦。好搞咁多嘢啦，讀書啦，玩咩螞蟻啊？係啦，銘總啊，成個周圍都係。反而好奇下喎，銘總咩諗法？唔係，首先我俾翻個 feedback 就係我同意呢個理念，但係我唔認為我自己做到，即係呢樣嘢係唔容易嘅。唔係咁，我同你係可以好唔一樣噶嘛？唔係，即係我覺得係真係唔容易做到嘅，因為你要係好無條件去支撐，同埋你不停咁諗方法幫佢，而唔去諗佢將來咧，呢樣嘢對我嚟講係難做到嘅。即係我個人咧都會偏向揾食多啲，實際啲，即係你唔好餓死自己咯，起碼你首先唔好餓死自己先。但係冇衝突嘅喎，佢嗰個諗法係冇衝突嘅喎。即係我擔心佢餓死自己嘅。唔係，我頭先都有講㗎。或者養你，如果佢真係揾唔到食，你 prefer 你可以養到佢幾耐啊？唔係，我意思係話其實頭先嗰個條件上面，即係佢一路大，咁佢大咗佢要做畫家，即係嗱，假設佢中學已經開始，佢對藝術好有興趣，佢好想畫畫，咁就 OK，我支持你，我哋一齊向呢條路行，點樣可以成為一個嗰件事？不過喺段路上邊，我希望你自己大學嘅時候，你係可以自己半工讀，唔係全程由我幫你。係咯，或者喺中學嘅時候，你想向呢個方向發展嘅，你咪揾讀 art，跟住攞獎學金又好。係啦，即係培養佢有呢個方法咯。爹哋，嗱，而家我畢咗業啦，我攞獎學金 scholarship 畢咗業啦。跟住之後30歲，我成功做咗個畫家。然之後冇人買我嘅畫。搵唔到食，跟住咧冇錢食飯，咁爹哋點算啊？你自己諗噶啦。係啊，即係佢嗰個思維就其實係我唔係要俾一個後路佢咯，
唔係，我講到最尾啊，佢真係揾唔到食，跟住打電話你爹哋好肚餓啊，咁點算啊？方法就係馬死落地。唔係，因為其實咧，你頭先講呢一樣嘢咧，我即係呢一樣嘢，我已經係要細個開始話俾佢知，呢一樣嘢唔係我嘅責任，係你自己嘅責任。係啊，個責任去翻佢自己度啊！你話俾我聽有鬼用咩？我總之而家我揾唔到食，而家爹哋咁點算先？你係咪餓死我先？嗱呢樣嘢咧，我嗰日食飯咧，我同阿三 Sir 食飯嘅時候，佢又講咗嘅呢樣嘢，我都哇咁樣。佢就係話咩咧？我講啊，佢就話會全力、全神貫注、付出佢嘅一切去 support 佢個女女嘅。OK，即係我覺得跟住，但係咧，我同我太太就問啦，喂，咁你咁去到大學咧，跟住佢就話啦，去到大學佢就即係佢要有自己個責任啊，去為佢一路以嚟嘅決定啊，或者係點樣去負翻個責任，就係我大學之後你自己顧自己，或者出嚟做嘢嘅時候，你要諗你自己嘅。喂，你要做一個揾唔到食嘅畫家，你咪要自己 take 個 risk 咯。其實我阿爸同佢對住我理念係好似嘅，就係18歲之後我養咗你18年，18年後你自己諗方法。其實係噶，其實我哋由頭到尾咧，我嗱呢個我自己，雖然我冇小朋友啦，我個諗法就係我哋好多時典型嘅屋企咧，尤其是亞洲人啦或者香港人嘅屋企就係咁樣。我哋由頭到尾都冇去點樣去教育，好似阿三哥咁樣教育佢係點樣去面對一個失敗啦。但係去到，因為由頭到尾都可能去到大學之前都係順利啲啊。係啦，比較鋪排好晒啊，係啊，比較安排好晒。但係唔知點解去到大學或者去出嚟做嘢就話，喂，你要自己 take 翻個責任噶咯。咁變咗呢樣嘢，好似你所講啦，你大個嘅時候，你老豆就會話，喂，你自己顧自己啦，係咪？但係變咗我哋就係缺乏咗前邊嗰啲。唔係，我諗我要補充你講嘅嘢先，係嘛？我諗我要補充你講嘅嘢先嗱，因為你頭先講嘅就係中間點去到突然間有個變咗咯，就唔係咁樣嘅，唔係咁樣嘅。中間即係譬如好幼稚園唔講啦，上到小學，咁我就話我乜嘢都俾你試，咁你想玩啲乜？你想玩啲乜？你想玩啲乜？OK，咁啊去試下啦，游水、騎馬咩都好，係嘛？總之你唔係話你同我講要跳樓咁，即係咁啊俾你試下啦，係咪？咁但係我講 extreme 啫，但係。我想講嗰個問題係咩咧？我中間已經開始話俾佢知，嗱，你決定咁樣做，咁嗱，你嚟緊嗱，以我嘅經驗話俾你知，你嚟緊會遇到啲咩問題？咁我哋大家一齊面，如果你接受得到，咁我哋大家一齊面對，好唔好先？即係咁講。頭先我 echo 翻阿銘總頭先講一個 point 就話，喂，30歲係咪？我而家我翻嚟同你講咩成啊？我冇錢啊咁樣嗱。個定義就係，如果佢係一個非常之任性嘅決定，我係絕對唔理佢。但係有一樣嘢，我會出嚟嘅，就係如果佢係因為可能俾人呃啦，或者可能有其他嘅意外而導致到呢件事嘅話，我一定會企出嚟。不過我係由細到大，我已經教育咗佢一件事，或者我已經講清楚一件事，就係話，只要我有一日喺世界上邊呢，我都會係你嘅後盾。但係唔係你翻嚟攞個盾出嚟嘅，係啦，即係我唔係一個話，你隨意翻嚟，喂，我而家爭10萬啊，攞10萬嚟使下，冇，係啦，唔係 OK，我都明白你嘅理念，係啊，其實拉翻我嗰邊啦，其實我嘅睇法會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哋記唔記得咧有一集咧，因為我係你即係忠實嘅聽眾啊嘛，你記唔記得一集咧？你哋講電影啊，跟住之後咧，阿達摩祖師係咪達摩祖師啊？係啊，跟住之後咧，我喺 YouTube 留過言俾你哋咧，就話咧有啲咩好欣賞嘅電影。係，咁曾經我提到咧就係鄭中基做老豆嗰套戲。嗰陣時咧佢有一個好經典嘅對白㗎，對住個仔咧，同個仔講話：我唔會再打你㗎啦。我唔會對你有期望噶啦，少年日記啊嘛，係啊，因為佢自己係律師啊嘛，咁其實咧，我係一個好眼淺嘅人噶嘛，咁我睇呢套戲咧，嗰陣時我喊到仆街，原因咧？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即係個仔有幾絕望啊！睇嗰套戲，你 feel 到個仔有幾絕望？點解？個小朋友有兩兄弟啊嘛，細佬就唔受重視，阿哥就好受重視，跟住之後細佬咧。
就係做咩都錯嘅，阿哥就做咩都啱嘅，即係 similar 啦咁樣。咁可能阿哥細佬調轉啦，唔緊要啦。跟住之後咧，咁個老豆咧係對個阿哥完全冇期望嘅。咁係即係你對個小朋友嘅時候，你咁講嘅時候，會令到佢有咩感覺咧？咁其實變相咧，去到我度咧，即係得出嚟最尾嘅結論咧，去到我度咧，就係我咧就唔會期望佢會做到啲乜將來。唔會期望佢去做醫生啊，做律師，因為我首先唔係做到咁 professional 嘅嘢啊嘛。係。咁只要佢將來佢揾到佢興趣，佢揾到食，而唔需要即係做人最緊要，我同佢哋講啊，做人最緊要咧就係唔好做啲犯法嘅嘢。係。你好地地做一個正常人，我唔理你做咩啦，你揾到食你咪 OK 咯。你養到自己咪 OK 咯，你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咪 OK 咯，我唔會理你。好多時都係咁。但係你太太有冇話想佢哋係點樣㗎？都冇乜特別㗎。你想佢我太太就會多少少嘅，即係想佢讀到大學，跟住之後起碼大學畢業啦。咁但係而家世代唔同咗啦嘛。而家世代真係我點解要大學畢業啫？我 AI 我撳一個 AI 可以半個鐘內出晒阿 Sir 嘅10堂教我嘅嘢。仲可以 summarize 係嘛？幫你做埋 PowerPoint。唔係，我係學得快過個阿 Sir 教我啊。咁何需要我要去讀大學啫？咁所以其實而家個世代變緊嘅時候，我哋都要變啊。做爹哋媽咪都要變噶。你要跟住個時代去變噶嘛？你最快接收到啲資訊嘅時候，你咪俾佢去學佢嘅興趣咯。佢將來對 AI 有興趣咪學 AI 咯。佢將來對音樂有興趣咪學音樂咯，冇問題嘅。咁但係最緊要係你自己搞得掂自己咯。好似即係到你最尾個結論得出嚟就係我唔會到30歲之後你話冇錢我走去幫你咯。冇錯。咁我啱啱嗱，我而家理解到你哋嘅諗法，反而我再有一個問題啊。頭先我聽到你講《少年日記》嗰度，我 trigger 到我，即係其實佢嗰種教法，或者你哋點樣同個小朋友傾。頭先聽到其中有2個位啦，一個點就係啱啱啊三哥就話。你去到30歲，即係我會無條件 support 你嘅，但係就唔代表我係即係唔係話無條件啦，我會 support 你嘅。但係可能你原來係自己唔生性嘅咁樣，即係唔係講俾人呃嗰啲啦，唔生性嘅，咁我唔會幫你嘅咁講。咁又或者好似而家咁樣，你哋會唔會有啲又唔可以話情緒勒索式嘅？即係你哋會點樣去同佢，即係點樣教育佢哋咧？你咁樣係咯，三哥咁樣會唔會算係情緒勒索？即係咁樣，即係嗱，例如啦，我唔係咁樣咁直接個語氣或者係個方式嘅問題咧。例如頭先咁講啦，你啱啱話嗱，你即係我哋一齊去學，你揀咗呢件事啦，你揀咗去學畫畫，我哋就同你一齊去學啦。咁點樣可以做好啲啦？一齊去面對啦。嗱，講得好聽係呢個方向，講得唔好聽嗰個方向咧就係嗱，你揀咗畫畫噶啦嘛，你學唔好咧，咁你就唔好學其他嘢噶啦。咁係你嘅錯。唔係但係嗱個語氣當然唔係咁啦。但係其實某程度嗱，我哋都係估啫，估啫。嗱，譬如好似頭先咁樣講，你去學佢想學嘅嘢。咁某程度上你都係你幫咗佢又好，support 咗佢去到某一段，你都係想佢真係做到嗰樣嘢嘛？唔係想佢做到嗰樣嘢嘅。唔係，我唔係 exactly 想佢做到呢一樣嘢。嗱，我補充翻呢件事先。嗱，譬如我講頭先，你話學游水咁樣講，唔好學游水，學畫畫咁樣，因為其實好多技巧啊，好多顏色盤啊，或者好多顏色啊，或者你支筆係點樣木顏色游出嚟，定係由粉彩游出嚟，定係或者其他顏料游出嚟嘅嘢可以唔一樣噶嘛？我想講嘅嗰樣嘢就係話，我唔係話嗱。你真係要畫好幅畫，畫得靚先好，畫唔靚唔好翻嚟，唔係咁樣，而係我想佢 enjoy 中間個過程，我唔想佢做一樣嘢就係，我求其去試，喂，我想打籃，我今日突然之間諗，我想打籃球，我想問下你，點解你今日突然之間想打籃球嘅？就係呢個點咯。如果佢今日就嗱，冇講咁短時間，我今年，我話我要學拉小提琴，發現我拉咗幾個月，我真係唔中意啊！爸爸，我真係唔中意。咁唔中意嘅點喺邊度咧？唔係，我哋先解決咗一個點先。嗱，冇嘅，我唔中意啊。總會問嘅，係咪好辛苦啊？練琴好辛苦，練琴又要撳到隻手指好痛啦。我見人哋咧，佢中意佢打籃球啊，好好玩啊！我想打籃球。嗱，跟住咧，咁我就會直接問咯。咁我就會頭先引導式嘅。咁我就頭先你話啦，拉小提琴因為練琴好辛苦嘛。咁我哋練少啲咯。
唔係我唔想啊，直情唔中意，中意啦，你發覺自己唔中意啦，你確認呢件事，係啊，咁我哋放棄啦。跟住我嘅意思就係佢小提琴係咁，籃球係咁，畫畫跟住畫畫係咁，咁跟住去到某一個位，你都會 stop 佢噶嘛。但係咧，譬如佢嗱，其實呢一樣嘢咧，我唔係咁，我喺我嗱，可能我真係未去到嗰一個 moment 啦。係啊，但係我絕對，我覺得絕對，我同意你絕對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嘅。但係如果我當中喺佢練琴嘅時候，我唔喺佢隔離，其實我有諗過一件事㗎。佢學小提琴，我陪你一齊學。爹哋陪你一齊學。你練幾耐，我練幾耐，我喺你隔離一路陪你學。咁你話練琴難，咁爹哋得，你休息下先，我試下。如果爹哋都得，我哋一齊再試下。因為我會鼓勵佢做呢件事。即係我覺得一樣嘢咧，我覺得佢哋小朋友，即係喺我自己嘅角度啦，因為我自己冇經歷過呢件事，所以我覺得喺我童年去學嘢，任何一樣嘢，冇人去話俾我知，即係冇人喺我隔離支持下我啊，幫下我啊。其實我覺得小朋友去學嘢其實都好孤單嘅。你抌佢去學游水，或者係抌佢出去學琴，對住個老師又係陌生人，佢去教佢嘅時候，喂，係啊，個老師可能啲踢啲好勁，但係唔代表我小朋友吸收到。所以你問我，我係會同佢揀，我希望我同佢嚟緊學嘅嘢，我盡可能我都會同佢一齊做。因為點解咁講咧？我幻想緊我係你個仔啦，因為我就係由細到大咧，我以前打欖球啦，屋企都係陪住我每個星期去打欖球。跟住我學小提琴，當然唔係陪住我學小提琴啦，但係佢都要等我放學，即係學完呢啲唔夠咯，唔夠，因為我覺得唔夠。佢都會叫我練琴啦，但係打欖球跟住日子耐咗之後，我就會覺得攰啦，好辛苦啊，又要早起身。跟住學小提琴又係同你講，同我頭先講嘅，哇，又要練琴啊，呢樣嗰樣啊，呢啲譜有難記啊。佢哋係有陪嘅，咁但係我的而且確係喺嗰個 moment，我當初我真係呓佢哋，我要學。但係到嗰一刻，我真係發覺自己完全冇興趣嘅時候，我就好好奇，如果係你嘅方法嘅話，你會點樣去鼓勵佢，或者令到佢繼續學，定係或者你點樣處理佢呢件事？好似而家嘅人咁樣講啊，揾翻個初心先。我真係會問翻佢，點解當初你呓我俾你學咧？我天真佬啊，得嗰2-3歲，你點問佢個初心啊？2-3歲梗唔係做呢啲啦，即係其實去到小學就可以傾噶啦呢啲話題。唔係 OK 嘅，我唔係，其實我唔係想佢真係好似大人咁嘅對答，即係話喂，我要有10個論點，我想話俾你知。因為我覺得好難拿捏，或者好難去對一個小朋友嚟講。其實咧，你對住個小朋友咧，我諗命中都會明我講乜。你對住佢咧，你會知道究竟佢係因為偷懶，定係佢真係唔中意。係梗係啦，即係佢偷懶嗰個樣同你真係唔中意。你偷懶嗰個樣咧，我陪你一齊捱。命中你係點樣？我冇你咁溫馨啊，真係冇你咁溫馨啊，就借嘅。唔係我分咗2樣嘢嘅，興趣班同埋強制性課程。係乜嘢咧？其實強制性課程咧就係游水，我一定要佢哋學嘅。原因咧，啱啊，男仔要識游水啊，呢個係求生技能咯。係啊，我覺得唔關男女事，係求生技能嚟嘅。我覺得踩單車使唔使識？踩單車我自己教佢哋。係咯，即係一定要識啦都。我自己教佢哋咯，即係唔係因為踩單車係課分嘅，你唔識踩單車唔會死啊嘛。但係唔識游水，我覺得會死嘅。即係因為我角度咧就我會分強制同埋興趣班。咁強制就係游水啦，跟住興趣班就好似你哋咁講，可能係彈小提琴啊、鋼琴。嗱，我仔就學鋼琴嘅，因為點解咧？好貴啦，第一樣嘢好貴，即係對我嚟講，因為我就問佢，你係咪想學？跟住佢話係，我想學。哦，咁好咯，你學咯。咁 even 佢如果將來同我講話，我而家唔想學咯，唔好學咯，你自己揀㗎。嗱，唔好後悔啊，唔好後悔啊，即係男人嚟㗎，講完啲嘢自己講完啲嘢要認啊，你唔好將來同我講10年後你想學啊，你自己自費啦，即係 sorry 啊，幫你唔到啦。咁同埋咧，跆拳道我都逼2個仔學嘅，因為咧呢啲咧就係防身技能，唔係純粹因為我好中意個阿 Sir 夠惡，我要佢教佢哋咩叫規矩。規矩嘅時候就係佢俾指令佢嘅時候佢要聽。係啊，即係叫佢食飯嘅時候食飯，叫佢瞓嘅時候瞓，唔係你想自己點就點。但係有冇用咧？即係學咗之後，佢個規矩有冇好咗咧？實際上咧，一開頭有，跟住之後係冇嘅。
咁但係佢其實你自己做佢哋小朋友都知個結果係咁噶啦。佢哋喺上堂嘅時候真係守規矩嘅。其實好重要啊！呢個咧，因為我由細到大都係參加制服團體嘅，即係我屋企又係 Boys Scout 嗰啲啊，嗰啲啊，型啲嘅制服。佢英文讀得好啲。Boys Scout 唔係咁讀嘅咩？係。我屋企咧，我細個，我小學嘅時候又送我暑假送去軍營啊嗰啲啊。跟住交流團啊，跟住就制服團體啊咁樣。其實咧，你話有冇用咧？講真，對我整體嚟講咧，我未必係一個好有紀律嘅人啦，或者好自律嘅人啦。但係我學識咗一樣嘢咧，我覺得都幾受用嘅，就係喺嗰幾個鐘頭，我淨係因為以前有個 leader 啦咁樣，佢就係咁樣同我講。我覺得呢樣嘢都幾，我都會咁樣同翻身邊嘅人講，就係我唔係需要你完全變晒成個人，我淨係需要你呢幾個鐘頭喺我呢度，你做好啫。你做戲都要做俾我。其實呢樣嘢好重要，我覺得。即係你翻到屋企真係有做戲都要做翻啲，見到阿爸。其實你每個 moment 就係你都有變咗習戲咯，係啊，唔同嘅面具。咁你就會其實係，譬如喂屋企你原來屋企想你做一個自己會執床啊嘅小朋友，咁你咪幾個鐘頭啫，你跟住都翻學啦，咪做好佢咯。跟住我去呢度我翻學幾個鐘頭啫，我咪做好佢咯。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嚟嘅，我覺得呢個亦都係我之前學即係制服團體啦。即係雖然好似阿明總咁樣講，個老 Sir 個阿 Sir 夠惡夠成，其實呢個係一個方法嚟嘅。因為我始終相信咧，人咧係性本惡啦，係唔鬧唔得嘅。所以其實某程度上咧，呢個係最直接、最有效嘅方法咧，去令到你記得你要咁樣做。你講呢一樣嘢咧，我有樣嘢想話俾你知啊。係話說總之個女有一次面試啦，咁但係其實喺面試之前咧，一路嗰啲咁樣嘅出去玩啊咩成嗰啲咧，我都永遠做一樣嘢嘅。我出走嘅時候一定拍凳，即係有凳有張台嘅時候一定拍凳。係，即係你意思係放翻好佢，真係拍凳，真係拍凳。唔係點啊，大佬？倒好似茶餐廳咁樣倒轉啲凳擺喺台度咁樣啊嘛。係，總之拍凳。繼續。跟住咧個女睇得多咧，喺面試嘅時候佢拍凳。呢個笑係佢拍凳。Nice。拍凳係啲老師又點頭啊，即係。呢一個行為老師係點？其實我覺得你頭先講嗰樣嘢咧，係因為我覺得細個應該要有個 role model 俾住你去睇。係。咁所以基本上嗱，我其實有啲後悔嘅，因為其實我有一次真係我喺屋企講咗句 what the 係。咁我個女就喺佢自己間房聽到，唔知點解學得咁快，佢都講得到 what the。係啊，我嗰啲都係。其他嗰啲嘢咧冇學得咁快㗎，係呢一句粗口特別快㗎。但係咧，你講到呢我話我哋頭先又講到去嗱，你話有惡啦，係啊，紀律啦，訓練紀律啦，你係點樣？即係好似你頭先阿女女咁樣，跟住你講咗一句 what the 啦嘅時候，你係點樣去？我就自責咯，唔係指責一件事先。你點樣同女女講？即係你冇鬧佢啊！唔係因為佢好快會忘記嘅，因為咁細嘅小朋友基本上佢唔會記得晒。你會即刻唔係我老婆就會我老婆就喺側邊咧講啊，講啦，講粗口啊，係啊咁樣啦。即係我老婆鬧我情緒勒索式，唔係勒索個女嘅，勒索個老公嘅係啦。明總你係啊，我成日飲醉酒我就喺屋企啊，唉屌！跟住之後兩個仔望住我，爸爸乜講屌喎咩嚟㗎？跟住之後撲街啦！我再加多句咯，再加埋呢句咯，再加多句。跟住之後我老婆走出嚟，跟住啤住我，跟住之後我梗係扮晒冇嘢咁樣走入去煮飯咯。但係唔好講粗，即係唔係講粗口先啦。我哋紀律上邊咧係點樣去教？俾個例子嗱，我哋俾一個例子，例如其實 OK 嘅，其實 OK 嘅，因為我教佢哋咧做人咧，我得一個宗旨嘅啫。做人要有禮貌。我哋平時咧，就通常出去係搭 shuttle bus 嘅，即係我住嗰度。係跟住咧，我教佢哋兩樣嘢啫。搭車講嘢要細聲，咪會影響其他人。即係當我做個手勢嘅時候咧，佢哋講嘢就會收細。跟住落車係會同司機叔叔講唔該叔叔。佢哋係
做到嘅，係真係做到嘅。你啲係謝霆鋒嗰啲 fans 咧喺個台上邊，唔知點解謝霆鋒一嗰啲咯，跟住就唔知點。唔係，因為我都好唔中意人哋喺架車度嗶哩吧啦，即係自己好攰瞓緊覺嘅時候咧，喺度嗶哩吧啦噶嘛。咁所以我就灌輸佢哋個知識就係你咁樣會影響到人。我哋可以講嘢，但係唔可以影響到人。呢個就係我自己嘅宗旨嘅嘢，即係教佢哋最緊要做人要有公德心啊、禮貌呢啲咯。唔係，我覺得呢個係啱嘅，其中一個日常教育方法啦。但我想問一個例子，舉個例子啦。佢食飯唔食發脾氣，我掉嘢落地，你會唔會鬧佢？唔會啊，你冇撚食咯，你我啫嘛，關我撚事啊！咁直接嘅咩？三哥咧，我會等佢冷靜咗先咯。即係佢掟嘢，我就由佢掟，佢掟晒冷靜。即係佢而家其實我太太都係嘅喺屋企，佢突然之間喊發脾氣抌啲嘢落地下，佢唔知抌喎，佢喊嘅時候佢發脾氣企起身喺個梳化度見到啲咩就全部掃晒落地下。咁你哋都係唔鬧嘅？唔係你鬧，唔係你因為你當刻鬧佢，唔好講當唔當刻先啦。總之就係會唔會出現鬧呢個情況？可能佢喊完先停低啦，跟住先嚼佢。咁我想知道你會唔鬧咯？唔鬧。你哋屋企會唔會有鬧小朋友嘅問題？我細個有，但係我冇。OK，而家對小朋友鬧。我喺我大仔出世嘅時候，另外兩個細嘅時候咧，未出世嘅時候咧，我係會直頭 back 佢嘅，我忍唔到嘅。係啊，我 back 佢，跟住之後咪會俾警察拉嘅。因為嗰陣時咧未有呢樣嘢㗎，未講㗎嗰陣時，跟住到咗近排嘅時候，先係話會見到有傷痕嘅時候就會要報警啊嘛。就隔住個電話簿嚼咯。喂，同埋我對咗三個，由第一個去到第三個嘅時候咧，我已經冇咁暴躁啦。係，而家嘅方法就係你唔食你餓，你唔好之後揾我夜媽媽話揾我。爸爸肚餓，有冇試過㗎？真係有冇試過？梗係有試過啦。咁跟住佢點啊？跟住而家嘅方法咪就係，唔係，其實個結果係點樣啊？唔係第一樣嘢咧，就係佢掃晒啲嘢咧，佢發脾氣咧，打啲嘢咧，食嘢嘅時候咧，第一樣佢發脾氣。我而家嘅方式咧就係罰佢企。即係我唔會再打佢㗎啦。我話你大個啦，我唔會打你。但係你而家做呢樣嘢，你一係就拎住隻碗出去出邊食，企喺度食；一係咧你就唔好食，企喺度。咁跟住之後咧。去到最尾咧，就算佢咧真係唔食咧，去到夜媽媽嗌肚餓啦，揾我嘅時候咧，我就1、2、3揾張被笠住佢，跟住之後就攬住佢瞓覺唔再。咁就你由得佢唔食，咁但係你太太又 OK 嘅。OK，即係有懲罰，然後後續你可能頭先講食飯唔理咁樣嘅情況啦，可以咁歸類。你係點嘅咧 Keith？我唔係，因為我嗰邊咧，咁我屋企嘅小朋友咧，我係完全唔鬧咁滯嘅，基本上係。因為呢2-3年都喺一齊住啦，基本上係唔會鬧小朋友嘅，係完全唔鬧咁滯嘅。我第一次感受到咁有愛嘅家庭啊，我冇感受過啊嘛。係即係做錯事都唔鬧，但係會講畫花咗埲牆，唔鬧，講可以咁樣畫，但係唔鬧，真係就算當刻頭先我講食飯，我攞香口膠黐住隻狗，反而咧你頭先成隻狗上面全部都係飯，我好老實講嘅。喂，你話畫牆嗰單嘢咧？其實我有諗過㗎，畫牆啲人話即係話唔鬧啦，但係你哋會講話呢埲牆唔畫得啊嘛，係咪㗎？係咪咁啊？係咪咁樣？係啊，我唔同，我唔係咁樣。間屋買定租先，你夠買黐線？唔係咁佢租，我租㗎嘛間屋。假設你係租嘅間屋。唔係唔鬧啊，唔係同埋唔講啊。而家我同佢講一樣嘢就係話，其實咧，唔係你畫幅畫畫，唔係你既然畫畫得咁靚，點解唔畫喺度可以收埋嘅咧？咁樣係啊，唔係啊，因為個問題你畫喺埲牆度嗱靚嘅都靚嘅係嘛？咁但係個問題係你畫咗喺呢一度，咁跟住如果你擺樣嘢遮住咗又睇唔到，咁你又拎唔到，我哋又唔可以擺起佢咁樣，係咪啊？我哋只可以影張相咁不如我哋揾張紙畫低佢啦，畫埋第二埲牆咯。我 OK 㗎，唔係我真係 OK 做㗎嘛間屋。唔係咁，你都係由此有啫，鬧佢有乜用啫？唔係鬧，唔係即係你講，唔係我就唔可以畫喺埲牆度。其實有啲人話譬如我唔知你會唔會啦，佢擺喺個地下度食嘢嗱，我太太係鬧嘅，唔係鬧，即係佢喂唔好啦，唔好擺喺食，擺喺張台度食嘢咁樣嗰啲。咁我調翻轉問，點解唔咁你野餐你要唔要攞張台出去啊？咁唔擺喺地下食嘢，
咁我點解我唔可以喺屋企鋪張墊咁？咁佢咪一齊地下食嘢咯？咁我咪洗咯張墊。咁我好奇怪，即係其實咧，我有少少好疑問嘅，就係我哋成日講規矩嗰一 part 係你係喺邊一度去話俾佢聽咧？規矩嗰 part 就係話你嗰樣嘢係咪真係錯咯？咁我點解要拍凳啊？唔係拍凳係一個基本嘅你做人嘅即係禮貌啫，即係嗰樣手尾啊，手尾唔係禮貌，其實都係嘅，因為我有時咧，我講做錯嘢就點樣打人就唔得咯，打人係唔得，話錯牆喺我都覺得唔得噶，即係如果係，所以我就話你哋嘅，即係其實大家嗰個就等於中意長褲定中意短褲咯。好難去拿捏嗰樣嘢，究竟你覺得嗰件事係啱定唔啱？我有少少疑惑，就係喺呢一個咁嘅方法上邊，係點樣去拿捏個標準？係啦，唔係我就同你講啦，錯嘅嘢咯，我認為錯嘅嘢咯。即係個結論就係佢認為錯嘅嘢啦。咁一定係㗎啦。咁你而家教小朋友都係你將你自己對與錯嘅嘢，你灌輸俾佢嘅啫嘛。喂，嗱呢樣嘢又係咁講喎。其實由頭到尾都好啦。由頭到尾都好，其實我哋都係將我哋呢一代嘅認知係啱或者係錯嘅嘢灌輸俾係笠落佢度噶嘛？呢樣嘢亦都係我成日同我老婆講嘅。我哋成日都話我唔想做自己唔想做嘅大人咁樣啦。但係其實去到最尾都好咧，因為個小朋友係冇認知嘅。我哋其實由頭到尾都係將我哋自己嗰一套擺落去佢嗰度。我可唔可以咁講？唔可以咁講。唔係我會問佢，我對同埋錯唔係我 define 嚟噶嘛，即係唔係我去定義出嚟噶嘛。我會咁樣問佢：如果人哋做你呢樣嘢對翻你，你得唔得？己所不欲，勿施於人。呢個我都同意啊，呢個方法可唔可以先？即係如果嗱，你打人，你覺得你 OK，咁如果人哋打你，你覺得痛，咁你覺得人哋做得啱唔啱？咁如果你覺得人哋唔可以咁做嘅時候，咁點解你要咁做？咁人哋會點樣覺得？我唔完全，即係我覺得 OK 嘅，呢個係其中一個標準，但亦都會出現一個情況。我覺得啲人喺架巴士度播片冇問題，我覺得佢大聲播埋嗰啲咩嗰啲垃圾笑聲、罐頭笑聲，我覺得冇問題嘅。跟住我就會走去同人哋，我會同佢講咯。你知道紅燈過馬路唔啱，但係佢就會指住咧，即係佢因為佢喺好多方面收到呢個信息啊嘛。紅燈過馬路係唔啱啊嘛。跟住之後佢咧，到佢啱啱學識呢個信息嘅時候咧，佢就同我講：爸爸，嗰個人衝紅燈，嗰個人唔啱。跟住我就同佢講：咁人哋唔啱，你咪唔好學咯。你唔需要去指責佢，但係你只需要做好自己，唔好去學佢就 OK 啦。係咯，你想咩指責佢啫？你又唔係執法者，執法者會做嘢噶咯。唔係因為佢頭先講嘅問題就係話佢有人播片，佢覺得冇問題。咁可能我哋覺得有問題。即係我個 point 就係頭先你講嗰啲，即係你講衝紅燈係一個好明確嘅 regulation 又好，法例又好。但例如頭先講，我喺架巴士上面播片，留頭髮咁計咯。唔係因為其實都會面對到呢一樣嘢咧，我都係同我老婆有一個好有共識嘅呢件事，就係話你唔中意，唔代表我唔中意；你中意，唔代表我中意。咁變咗一個問題，我哋其實都係咁教啲小朋友嘅咋，即係你唔可以頭先 exactly 就係銘總頭先講嘅嘢啦。喂，其實有少少類似啊，不過佢攞咗個衝紅燈嘅例子啫，純粹係即係話人哋中意做嘅嘢，你咪由得人咯。咁只要佢唔影響到你，佢唔係攞住個電話擺喺你隻耳仔度，係咪擺喺耳仔隔離？咁你咪由得佢睇咯。嗱，你覺得佢唔 OK，你咪坐過隔離咯，係咪行落樓下企咯？因為呢啲咧，即係阿 Keith 講咧，即係我哋所講嘅 imperative rule 嚟噶嘛，即係一啲係叫做一啲暗藏嘅規矩嚟噶嘛。係啊，但係呢啲係一啲道德性嘅嘢嚟噶嘛。道德性嘅嘢就係最難定義噶啦。冇錯冇錯。咁樣講到嗱，再延伸落去啦。有好多時有啲嘢係你都做噶嘛。你點樣去做呢個 role model 咧？不如講粗口啊，講粗口啊。所以我盡量唔喺佢哋面前講粗口。紋身，我冇紋身。我有嘛？飲酒唔係啊？我點解覺得紋身有問題咧？唔係啊，即係打個比喻啦。總有你啲你唔嗱，我而家我嘅問題就係有啲嘢係你覺得唔啱噶嘛。但係其實可能其他人又覺得冇問題，佢都覺得冇問題嘅喎。咁我都唔係當嗱你
打個比喻就係，唔好假設你唔係你有紋身先，你你覺得紋身就係壞嘅，但係佢哋都話其實冇乜嘢啊，個個都紋㗎啦，唔好講個個都紋，其實紀念性啫，我唔係嗰啲左青龍右白虎，我係紀念性。我紋我出世我咪俾你紋咯，咁樣。我係㗎，即係我咪俾你紋咯。係啊，唔係，因為我唔會同你爭拗呢個。嗱，唔好講，你唔好講紋身呢一樣嘢先。我直接啲講，佢個仔第時帶個女朋友翻嚟，或者我女第時帶個男朋友翻嚟，我好唔中意嘅。見到哇，搞錯啊！咩人嚟㗎？咩樣啊，大佬咁嘅樣你都得嘅？喂，你都唔係差，即係嗱，係咪先？即係做爹哋一定會諗呢一樣嘢啦，啱唔啱先啊？即係你個女帶唔係你個仔帶個女仔翻，哇 what？你可能你都會有咁樣嘅一日㗎嘛，啱唔啱先？咁但係佢帶咗另外一半翻嚟，你好唔 OK 嘅？嗱，除非一樣嘢我接受唔到嘅，就係佢係一啲譬如吸毒嘅人啦，佢係一啲犯法嘅人啦，即係譬如 let's say 當佢黑社會咁樣，嗱我唔知啦，即係假設係咁樣啦，即係呢一個界線我就會擺。但係如果就算嗰個人三尖八角都好，只要佢對我個女好，我就 OK。我舉個例，因為呢個都會，我同我太太都會，如果佢第二日帶個男朋友翻嚟，帶個女朋友翻嚟好，佢食佢入屋唔嗌人嘅，完全當大家冇到嘅，即係佢當你冇到，透明咗，你好似透明。佢入嚟就係喂 uncle 咁樣咯，uncle 都好噶啦，入嚟就坐低，跟住然之後食飯，或者入嚟唔係坐低，係直接入佢房咧，因為佢哋兩個嘅世界啊嘛。即係呢啲唔係一個最大惡極，係啦，又唔係一個最大惡極，佢純粹係真係冇規矩啫。另外一，即係佢一入屋就見到你係好似透明咗咁，直接行入房。係啊，我嚟揾佢噶嘛，我嚟揾阿女女噶嘛，我嚟揾阿仔仔噶嘛，咁咪係咯。第一句我扮佢啦，係啦，你就會扮啊嘛。咁阿三 Sir 咧，我唔扮啊，我會等佢出嚟咯。跟住出嚟佢走，請佢走啊？唔係，咁我會開始撩佢講嘢噶啦。喂，唔係等先嗱，首先佢無視咗你，跟住入咗房，跟住之後有咗房之後咧，你聽到，喂，你唔好講到咁遠先。唔係啊，咁你會唔會等佢出嚟先？會啊，預咗噶啦。咁你覺得你個女去交個男朋友，咁喂，你大佬你自己咁細個男朋友女，唔係，我嘅意思唔係去到咁遠，我嘅意思唔係去咁遠。唔好講男朋友女朋友先。你個女或者你個仔揾同學啊，係啊，同學上到嚟啫，異性又好啦，咩都好啦，同學上到嚟啫，真係一句招呼都唔帶。我真係會等佢出嚟，認真。跟住咧，跟住我咪話，我咪會撩佢哋講嘢咯。唔係，因為其實你會睇得到究竟入嚟嗰個人究竟係不屑你啊，定係怕醜你啊？佢唔係不屑，亦都唔係怕醜，佢純粹冇呢個習慣。喂，唔緊要，我咪出嚟同你聊下你傾偈咯。真㗎，我會傾，唔係聊下你傾偈咯。你當係我，唔係，我覺得兩樣嘢嚟㗎，真係兩樣嘢嚟㗎。我覺得我想搞清楚先。如果好似咧，三哥咁講咧，話係啲同學上嚟咧，齋無視咗我入房講，我都可能好似三哥會咁樣做。出到嚟嘅時候同你傾下偈，跟住之後咧，再可能輕輕咁透少少俾你。哦，原來你啱啱上嚟嘅時候咧，你冇同我講，我原來唔知你邊個嚟嘅。跟住之後等佢自己慢慢 feel 到有啲嘢。咁但係如果男女朋友嘅話，我真係覺得兩回事嚟嘅。你上嚟你招呼唔同我打過，我撲你個街。唔係咁，你可以入房。佢又講得啱喎，咁你可以點啊？咁你可以點咧？唔係，除咗爆咗佢粗，我其實真係有諗過一件事。你頭先講，我咪 exactly 咁諗。我唔會俾佢入房咯。唔會咯。我話你邊位啊？唔係，咁我直接問你邊位。咁你咪你同你個仔會反面咯？反面咪反面㗎啦！你嚟到嗱，喂，你嚟到呢一樣嘢又係去翻頭先嗰度喎。佢呢樣嘢就係佢覺得唔，即係銘總覺得唔啱啊。係啊，咪就係咯。即係喺呢一個 moment 就會跳出嚟制止咯。我要你開翻房門，我唔可以鎖門又好。唔係，我覺得你要玩得正咯。咁樣講嘅，如果唔係嗱，玩得正呢個係可圈可點。嗱，我想講，如果你要講到咁 deep，我就可以俾兩個 scenario 你。一就係佢講成年未 ，OK， 未成年我都會出聲，即係未成年就梗係唔得啦。即係我由細到大，我都要教我女去保護自己啦。當然係，佢開始大個，去到中一嘅嗰段時間已經開始，唔係甚至乎可能小五六，我已經開始要教佢點樣保護自己啦。因為我咁，但係頭先你講話，我最重要嘅重點就係佢成年未先，即係嗰樣嘢合法未先？未合法嘅時候，喂，我就話俾你聽，喂，嗱，等陣先嚇，唔好介意我入嚟，我想問一問。
哋係咩？你哋係咩關係㗎？男女朋友定係乜嘢啊？唔係，邊有咁乖嘅啲細路 Gen Z，即係我覺得係咩叫玩得？叫玩得？兩位爸爸係有少少誤解咗我嘅意思。係我嘅意思係唔係去到當朋友先啦，我當朋友先啦，即係好似同性朋友。我哋係同學，我同阿 Keith 同學，我今日嗌佢上嚟，喂，我大家一齊打機，whatever 做 project 又好，佢上到嚟真係一個招呼都唔打嘅，見到我就行入房，我真心 OK 咯，做咩啫？冇問題喎，唔係佢 OK，我冇問題啊，冇問題喎，明總啊 O 唔 OK 啊？可能我都會忍到好似阿三哥咁。冇，我冇忍㗎，我每次上嚟都係咁。我淨係忍到一鑊嘅，我第二鑊。你會點做咧？第二鑊會點做？係啦，第二鑊話其實你係邊位啊？你上嚟我度 keep 啊，我 keep 啊，原來你有名啊？我唔知添。係啊，喂，唔好意思啊，我真係唔知啊。但係你上嚟冇同我打個招呼嘅，你知唔知呢個邊個屋企啊？唔好意思，唔係咁啦，咁 OK 啦，明確嘅，至少佢係首先第一句。係啊，呢個就係我想知道嗰個答案，因為就明串。唔係，我覺得 OK，我哋就係想要呢個答案。究竟你會唔會做任何嘢？因為頭先雖然講咗好耐，三 Sir 個 point 原來就係佢 OK 咯，佢 OK 啊，唔係我係啊，因為佢拉到好遠啊，頭先佢又話有乜嘢？因為其實我 imagine 過好多啲咁嘅情況，即係去到佢16歲嘅時候，我哋唔好講咁遠，因為即係你講到去咧會有關係發展嘅時候，其實好激動啊！去到呢個位，我覺得即係你唔到你話事。唔係因為咧，你兇你嘅仔嘅朋友咧，其實你嘅仔嘅都會難受啊。會唔會難受咧？嗱，如果以我由細到大嘅我自己一個例子啦，我其實唔係難受嘅，我反而係知道原來。我起碼我下次叫阿 Keith 上嚟嗰個喂大佬嚟，唔係我會走咗之後，我會等阿 Keith 走咗之後，我會同你講，頭先嗰個邊個嚟㗎？都啱，你呢個都啱。你朋友仔，咁你因為咧，我頭先見佢上嚟咧，就佢係咪唔開心定乜嘢啊？我見佢冇出聲喎，咁樣咁你哋係咪傾緊啲乜嘢定點啊？我純粹打機啫，唔緊要。咁因為我見佢個樣好似嬲爆爆定唔知點樣唔開心，咁我就諗住點樣啦。咁唔緊要啊，咁你下次上嚟咪介紹我識咯，咁我咪可以或者點樣傾下偈咯，咪你唔介意咪講咯，你介意嘅咪你哋入房玩咯。唔係呢個就係明確嘅唔同處理手法。三 Sir 嗰種就係我會事後同我自己，因為我可以叫做控制到或者我自己。我冇理由兇人哋嘅仔㗎嘛。類似就係呢個 point 啦。我兇佢咩？唔係類似就係呢個 point 啦。我係同我個仔講。係啊。如果人哋上嚟係應該要叫人，即係我唔好理你個講嘢嘅方法啦。直接佢要叫人，或者佢要遵守呢度嘅規矩。係啦。而啱啱明總嗰種咧，就話人哋嗰個仔，你知唔知邊個？知唔知邊個？即係話埋俾你聽，話埋俾你聽，我呢度嘅規矩，你下次要上嚟。呢個係兩種唔同嘅處理方法。即係我話佢錯㗎。唔係冇話邊個錯，冇話邊個錯。我哋而家係講緊話有唔同嘅處理方法。其實我暗語入邊咧，其實我啱啱咧係鬧埋我仔嘅。當然。所以我頭先就係咁講咯。其實你阿三 Sir 嘅意思就係我唔想。我唔會話人哋個仔，我只不過係同我個仔講，我會話我個仔啫，我尊重我個仔嘅，我就會俾佢知原來咁樣係會冇面咯。嗱呢一個做法咧，我某程度上都係我屋企教育我嘅一個方式啦，差唔多啦。我以前咧成日俾人投訴咧，我上堂好多嘢講啊，騷擾同學啊，成噶。咁但係你頭先講嗰種難堪咧，我父母係將我做到極致，就係佢喺我個筆袋嗰度咧貼住我以後不說話，我以後不說話，我上課時不說話。不過我冇見過呢張紙嘅，唔係我小學噶，黐線咩？中學仲搞呢啲嘢？我點知你啊？我唔 work 噶嘛 ，work 小學 work 頭嗰段時間，跟住就唔係咁習慣咗啦嘛，所以佢哋會咁樣咯，即係喺個筆袋嗰度傳，佢就係話俾人聽嗱，我同你講咗，即係警告咗你1次半2次3次，你都係要咁做嘅話，你自己攞嚟噶，就係咁樣咯。嗱，呢個就第3種啦 ，shame 個仔啦，但係其實呢樣嘢咧，所以我有時好難拿捏，點解我自己唔想生小朋友啦？因為第一，我唔想我將我嗰一套擺落佢度啦。第二，我自己到而家一刻我都唔知點樣拿捏去教育個小朋友啦，即係邊一個標準擺喺邊度咧？第三就係如果我用翻我父母嗰一套擺落佢度，
如果佢冇我呢個 personality，唔係我呢個性格咧，未必頂到噶嘛。即係可能佢接受唔到呢種教育方式，所以我就係對我嚟講就係會有呢個困難喺度咯。我係同意嘅，呢個咧即係生仔嘅小朋友講咗好多啦，生仔嘅小朋友生小朋友嘅意見就講咗好多啦。呢個其實我同 Gary 一樣，其中一樣嘢點解我唔生小朋友咧？某程度上我唔算一個好成功嘅人，咁所以咧我覺得我冇一個好好嘅教育方式俾我嘅小朋友，我覺得啊，咁所以我係唔諗住生。而第二樣嘢就係我覺得我處理唔到一啲好難控制嘅嘢，咩意思咧？即係例如我頭先咁講，你話入標咁啊，整份聽打，我點樣同個客溝通，或者我點樣去揼一件 product 出嚟？呢一啲係啲好 factual 嘅嘢嚟噶嘛？我係有能力去控制到嘅，相對地，即係比較具體啲嘅。但係頭先咁講，我點樣可以培育一個小朋友？我連點樣定義佢叫成功？係咪佢開心就成功啊？佢發達先係成功啦，係啊，佢點樣叫成功，我都定義唔到嘅時候，我覺得我培養唔到一個咁樣嘅小朋友，呢個亦都係我點解一定唔會生小朋友嘅原因。係啦，再者就係我呢樣嘢，我同另外一半咧成日都討論咧，就係第一我哋唔想將我哋嗰個方法套落佢度啦，因為呢個我哋嘅方法亦都係我哋認知嘅覺得有效嘅方法去教育佢啦。咁未必 apply 到落去我哋下一代嗰度，呢樣第一個未知數。而現有我哋能夠掌握到嘅資訊咧，生小朋友要付出嘅嘢咧，就係無論金錢、經濟、時間，所有嘢都係一定係要叫唔叫失去咗咧？因為起碼一定要付出咗嗰堆嘢先啦，精神、時間、經濟、金錢 cut 啦。但係永遠我身邊包括你哋你哋之前有講過啊，或者身邊所有有小朋友嘅人同我哋講過，喂，生小朋友其實係好噶，你得到嗰樣嘢咧係前所未有噶，嗰種滿足感啊！喂，你諗下佢同你打開門翻嚟同你講下爸爸咁樣，嗰種開心咧，你哋係經歷唔到啊，即係冇經歷係前所未有嘅咁樣。但係呢一樣嘢永遠喺我哋兩個嘅角度就係。其實都係一個未知嚟喎 ，compare to 我已知嘅條件，我唔好講失去啦，我要付出嘅同我得到翻嚟嘅，你明唔明啊？我判斷唔到啊，係啊，我判斷唔到我係咪 worth 咧？係咪 worth 生呢個小朋友出嚟咧？即係我可能好似你咁樣，好似阿三 Sir 咁樣，我全神貫注我。嘔心瀝血含辛茹苦咁養大佢，所有嘢都扶持佢 support 佢都好，但係最後佢出嚟嗰個係結果係差天共地嘅，咁樣會令到我會有一個好挫敗嘅，我相信。因為我諗你諗嘅方向諗錯咗，係你諗嘅方向諗錯咗。第二係你講埋先。第二就係咯，就。又或者我用阿銘總嗰個方法都好，我打鬧，我令到佢成為一個係啦，冇錯，佢可能好有紀律，好有成，但係佢原來個內心係覺得，喂，我一路係邪惡嘅，我唔知我自己想做咩，我自己真係唔知要做咩。總之雖然我而家做到醫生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我唔想做醫生，但我唔知我想做咩。唔係，其實咧，我認為咧，你哋兩個咧講嘅嘢入邊咧。就好似我係打機咁啫嘛，你打機一開始手抽，你唔知抽到一隻係咩品種噶嘛？係啊，到底係 R 啊、SR 啊定係 SSR 噶嘛？係啊，你抽到佢嘅時候，你又唔知佢繼續培養落去係咪最勁噶嘛？咁你到底係想培養佢成為啲咩啊？你又唔知，你不斷咁培養佢，佢又未必去到你目標嘅嘢。咁但係好似玩寵物小精靈咁樣，有隻寵物小精靈一直喺度陪住你成長，你覺得開心啫嘛？咁咪個結論咪就係咁咯？你永遠都係好多未知啊，確定唔到啊。係啊，就係、你可能因為投放好多嘅未知，而已知嘅係令到我已經好卻步。即係我知道我去10次旅行，我會開心嘅。我唔知道究竟可能我生個小朋友出嚟，佢培養到佢，我唔理佢成功唔成功，培養佢嘅過程我會開心，但我唔知。你同培養自己一樣啫嘛，你小學嘅時候唔知你將來會做啲咩嘅，我同自己一樣啫嘛，我走去讀 BBA 畢業嘅時候，跟住之後我走咗去做地盤，
嗱，講多個例子咧，就係我而家有養狗啦。我好多人都話養寵物同養小朋友可能差唔多啦，但係我覺得我養隻狗，我起碼知道佢未來呢10年、15年佢都係咁嘅樣啊。唔係，其實咧講個邏輯咧，我想問一個問題先，就係請問揀點解會生小朋友咧？嗱，生小朋友有幾個point 係好有機會嘅。係第一，射錯咗，係唔小心，意外啦，唔小心，意外啦，係咪啊？第二樣嘢就係為咗承繼遺產，好多都係咁樣啦。生個 B 出嚟，喂，最緊要仔，係女都冇。OK， 好啦，另外仲有啲係咩咧？就係話，我純粹係可能為咗某一定嘅原因，即係唔係淨係遺產啊 ？OK， 即係遺產係其中一個大 cat 啫。咁樣咯，繼承衣缽啦，或者我純粹為咗張身份證，各樣那樣啦。anyways 都係繼承啦。總之你係有目的地去生一個小朋友嘅。好啦，最後一樣啦，就係純粹係希望自己有下一代做一個傳承，養兒防老，類似啦。養兒防老有，而家仲有端，即係傳承啦，反而極端。傳承係端，佢個傳承係個傳承啦，傳承還傳承。養兒防老係驚我老咗，可能我冇錢要仔養我。其實就頭先，即係其實大概係呢幾類啦，去生個小朋友。咁當然一件事就係你哋喺呢幾類入邊揾唔到答案，咁你咪 hold 住呢個 project 先咯。或者你哋好清楚呢度入邊，我根本揾唔到答案。咁我咪唔生咯。銘總係咩原因？唔係，即係我講緊你哋兩個唔生嘅原因啦。銘總係因為咩原因會嗰陣時決定生咗小朋友啊？屌，唔小心中鳩咗咯。佢就係第一個意外，佢就係第一個意外啦。好難中3次噶嘛，你去到後面應該唔係第一個。唔係啊，佢強壯噶。第一個嗰陣時中咗嘅，跟住之後咧，咁就我老婆都有問我嘅。嗰陣時後生少少啦，嗰陣時後生少少咁問我，咁要唔要啊？跟住我話，咁中咗咪要咯，咁。我噶嘛，係咪？我嘅梗係要啦，咁跟住之後就好順理成章咁就結咗婚啦。跟住第二個都係計劃嘅，因為咧我哋就希望係，我唔希望係一個人去成長，我希望有一個人陪佢去成長，即係兩兄弟又好，兩兄妹又好，即係嗰陣時未知噶嘛。係，跟住之後就希望佢哋係將來到我老咗嘅時候，佢哋依靠唔到我哋嘅時候，佢有一個人係可以同佢。有啲咩問題去互相商量啊，去大家一齊諗方法去解決。咁第三個又唔知點解又生咗個仔出嚟。咁嗱，我個問題就嚟啦。咁頭先你咁講啦，即係延伸落去嘅啫。生第二個會唔會其實好自私咧？因為你生第二個係為咗陪，或者唔係話陪，係希望第一個有多個伴，你先生第二個。呢個係我上次食飯聽到啊三哥講嘅。唔係，咁你話俾我聽。我生第二個嘅時候點樣先唔係自私咧？我真係想生第二個。個初衷嘅時候，你知唔知佢上嗰日食飯就係佢就係講緊呢三哥就係講呢樣嘢。交俾你。我唔係太記得內容啦，但係你就係話佢哋而家有個女啦，咁就係想即係有諗過嘅，有討論過噶嘛，係啊，就係生第二個。咁但係嗰個意見上面有少少唔同啦。咁你繼續講啦，你家事我唔講。因為咧個情況係咁樣嘅，佢就話因為希望有，其實我太太都同佢 exactly 嘅諗法係一模一樣。咁但係當然唔係諗住3個啦 ，OK， 即係佢我佩服嘅。咁但係首先我想講頭先 Echo Gary 講嗰個問題，就係話。喂，我用咗全擔心機，付出咗咁多，係嘛？得出嚟原來係差天共地。首先，我想講點解你生個小朋友出嚟嗰種 claim 佢做付出，但係即用呢一個 term 去形容呢？因為個問題嗱，我想講嘅邏輯就係付唔付出或者點樣擺幾多啲乜乜。如果你講呢樣嘢係，我其實唔想做㗎，係因為生咗個小朋友出嚟，我為咗我要承擔我嘅責任，然後咁我努力啦，唯有唔係點啫。但係我想講嘅問題就係，嗱呢啲就有機會係即係中間嗰啲，即係頭先我講嗱我知你唔係啦，即係你，但我唔係標籤呢件事啊，即係有啲真係喂意外嘅，哎呀真係純粹為咗負責任㗎咋，真係好辛苦對住佢大佬。係啊，即係會有呢啲情況，或者有啲真係為佢生咗出嚟有其他原因嘅，
即係都有呢啲。但係如果你係一諗清楚，頭先我解決咗，頭先我咪問過點解要生 BB 嘅，即係解決咗呢個問題之後，咁我哋就會諗，嚟緊我哋會咁樣噶咯，要面對噶，個小朋友點樣，唔係嗰樣嘢唔係差，即係唔係反面嘅付出，而係嗰件事係，我哋真係希望有一即係佢做咗一個有佢自己諗法嘅人，即係嗰樣嘢有好唔一樣嘅。另外就講翻去頭先嗰樣嘢，就話生兩個嘅問題。係啊，你係翻嚟先。唔係因為頭先 echo 咗頭先佢講嗰樣嘢，因為我覺得佢講付出嗰個 term 有啲喺我嘅世界入邊，我覺得有啲 negative。咁翻頭先話生兩個嗰個情況就係。我太太想，但係我唔太想，因為我希望嗰件事，喂，我而家真係可能佢煮佢一餐飯，可能都要講幾嚿水，即係我希望嗰樣嘢，我個資源可以集中俾佢去做，即係任何嘢。其實佢嗰日講咗一個例子，好簡單，再易明啲，4000蚊條裙，佢而家會買俾條女。唔係買俾個女，哇！加邊噶，佢哋講清楚。買俾個女，4000蚊條裙會買俾個女。但係如果佢生多一個出嚟咧，呢4000蚊，當然佢可能會飛黃騰達啦。但係以而家去，我當所有本身嘅嘢變先啦，就會拆開一半咁樣。即係我只可以揀一條2000蚊嘅，然之後買兩條，咁就分薄咗係咪噶？係啊，分薄咗佢兩個嘅愛同資源。資源最主要係資源，咁我明最主要係資源。佢哋忽略咗啲咩啦？係佢冇諗過接下來生嗰個都係女，啲嘢所有嘢都係可以傳承嘅。佢所有錢都唔使再花過。佢唔係咁樣啊嘛，係呢個意思啊。咁咪點解要傳承？我梗係明啦。點解要傳承？唔係即係我梗係明啦。因為我三個仔都着過同一件衫。係啊，你話幾抵？我細佬都係啊，但係喺佢嘅角喺三哥嘅角度就可能係。喂，點解佢唔值得擁有？衫得啫，嘢食唔得啦啩？嘢食唔得啦啩？咪係，即係書包唔可以買一個啦啩？我會咁諗就係將貨就價咯。唔係咁咪頭先我講嘅嘢咯。係啊，冇問題。咪頭先我講嘅嘢咯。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唔係，因為我嘅意思就係話，喂，我明而家呢一刻我可以俾，即係喺我嘅立場上邊啦。OK，呢樣嘢最好。OK。即係頭先咁，我俾個比例就係，我要4000蚊條。邊有最好嘅啫？如果有一條4萬蚊嘅咧，最好啊！唔係，我認為我頭先咪講咗啦。即係佢能力以內最好。你唔好咁 extreme 啦，人可唔可以啊？即係佢能力以內4000咁，400萬都得。個錢就係4000，咁啊2200咯。因為 under 大家嘅能力啊嘛。咁若果真係能力，如果你咁諗，即係我應該咁講，我唔可以話你唔啱，但係我唔會咁諗。即係如果我本身買400蚊條褲俾個仔嘅時候，咁如果生多個嘅時候，咁咪大家一齊着200蚊嘅褲咯，係冇問題噶。我唔覺得係，所以頭先都係不過長褲短褲，不過就係買衫嘅問題啫，即係可能如果去到深入啲咁樣講，可能係讀。真係去到學嘢啊，係啦，會揾一個好啲嘅老師，同埋一個次一等嘅老師咧。咁呢個就係真係值得諗嘅。即係頭先你講嘅問題就係，喂，我同一時間，譬如我女想學騎馬，其實我已經睇好晒㗎啦，嗰啲咩騎馬咩成日滑雪啊，嗰啲係學呢啲啊。係咁即係呢啲咁樣嘅嘢。喂，咁如果有咁樣嘅情況，我就可以，我真係揸住4000蚊喺手嘅時候，我就可以派啦。係啦。但係如果兩個，咁我即係話我得2000蚊可以派咯。即係嗱，喺我嘅世界入邊就係咁樣啦，當然係。唔係啱啊！你呢個係喺錢嗰方面咁諗咧，即係唔會有好 definitely 嘅啱同埋錯。咁但係可能即係如果我哋計翻個年期，你再諗深入啲咧，去到即係可能你而家再生嘅時候咧，佢去到咧後邊咧，佢可能已經係你阿女去到4-5歲，跟住之後咧你另一個新嘅小朋友就係1-2歲，可能另外嗰個價錢嗰個差幅仲更加大。唔係我覺得兩個 point 先，一個 point 咧，頭先講話付出唔付出嗰度咧，我想補一補先。我覺得咧付出唔一定係負面嘅，即係例如我特登去買架車，我享受嗰件事嘅。唔係，你睇下佢頭先講咩先？唔係啊，佢頭先嗰個論點咧就係話我嘥咗30萬買架車翻嚟，但係佢最後咧係。keep 住換拎啊，咪咁咯 ，keep 住剩啊，或者係佢
唔係，佢嘅意思純粹係我唔介意有架車，本身我30萬其實可以拎去10次旅行，但係我買咗架車翻嚟，但係我享受架車㗎，所以我冇話即但係佢係付出咗嗰個冇得去10次旅行嘅錢或者 resources 唔係啊，去個車啫嘛。你係咁理解啊？你頭先講我覺得佢負面啊，不過佢講嘅問題就係嗱，我除非我記錯，除非我記錯，你嘅定義係話你付出咗20年時間去培育一個小朋友，但係佢做咗個壞人。咁你就會好唔開心啦，因為我再付出咗20年時間，然後我點解呢個係壞人嘅？我教咗佢咁多嘢，教咗佢做得咁好，點解會變成咁樣？你一個好大嘅反差，你接受唔到 ，right？佢嗰個係埋你先，佢嗰個係類似 opportunity cost 嘅問題嚟嘅。我聽落去，其實係嘅，因為佢講嗰個 point 就係首先我買咗架車，壞人又好，架車又好啦，佢係咁換拎又好啦，嗰個係個結果。我呢刻我控制唔到嘅，而家個 point 就係我去10次旅行，我知道我10次旅行我會開心或者唔開心，但我知 expected 究竟我係有咩感受。又咁樣諗啊？但係我覺得有少少。但係我買架車翻嚟，嗰架車我唔知道原來佢會差嘅喎。我呢一刻我唔知道佢會差，係我唔知道究竟佢會唔會差。咁喺一個已知同未知嘅情況之下，我會揀已知。我會揀唔買呢架車。其實佢哋就係有小朋友同冇小朋友嘅分別。唔啱咯！你去旅行點解你覺得你一定會開心？其實唔係旅行睇例子啊！即係我舉多個例子，臨尾我舉多個例子解釋我而家個思路就係好簡單。我養我隻狗，佢10年佢都係咁樣，佢不變噶啦，永恆都係咁樣攤喺度。佢生活習慣所有嘢佢都係咁樣噶啦，呢個係我已知嘅。我唯一嘅未知咧，我係唔知佢幾時病啊，或者係點樣嘅啫。但係養一個小朋友，生一個小朋友養育佢咧係唔同噶嘛。我要由佢識行，識講嘢，有自己嘅性格，有自己嘅小天地，有自己嘅生活圈子。呢度一路都有存在好多變數。咁如果 compare 之下喺呢個 mode， 我就寧願係養即係動物咯。我會養隻狗咯，因為我知道佢起碼佢未來呢10年唔養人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個變數有機會變成壞人。唔一定係壞人嘅。咁係我唔知佢係咪會變壞人。即係我唔知佢會點，但係我能夠知嘅就係我會付出我所有嘅，即係我付出係咪一個 negative 咧？但係的而且確我係要付出我嘅金錢時間，我要照顧佢噶嘛，我要凌晨換奶換條片飲奶咁樣噶嘛。呢個係我已知嘅，我亦都知道我要喺我個經濟上邊揾一嚿錢嚟養育佢嘅。呢個亦都知，呢啲係所有以我能夠控制已知嘅條件。我唯一而家唔確定嘅就係大家我身邊所有人講嘅嗰種喜悅啊，你經歷你會得到嗰種滿足感啊咁樣咯。唔係，其實咧，因為咧，我就係話點解 exactly 就係話佢哋冇小朋友同我哋有小朋友嘅分別咧，就係因為嗰樣嘢咧，佢變成一個點樣嘅人，或者佢中間有啲咩轉變啊、咩性啊嗰啲咧，係一個賭博。其實唔係賭博啊，唔係賭博啊，係日常啊，係日常。因為你每一日得出個結論係咪？因為其實個小朋友係你唔會10年先見一次，突然之間變咗差，突然之間變咗好，或者就算今日有個同學教咗佢做一件壞事都好，但係佢做咗件壞事之後，你會知噶嘛？你知之後你會費心神咯。你嗰件事會點樣？等於隻狗咬爛咗張梳化，你都會費心神噶。只不過費心神嘅點細啲啫嘛。唔係因為咧，可能佢哋用咗個投資嘅角度去諗啊。我匯豐幾十蚊去買你，我買咗你咁多年，得翻20幾咁樣，我頂你個肺啊！得翻10幾蚊，唔係啊嘛？你開名係咪唔係咁好？係咩？有關係嘅咩？唔係即係意思就係咁咯。唔係，所以我頭先就嘅意思就係話，因為養人嘅最大個 variation 其實唔係喺個結果嗰度，即係因為頭先 Gary 同埋阿 Cliff 講嘅問題就係，我唔知中間過程點，或者最尾我唔知究竟架車究竟好揸定唔好揸。其實唔係，即係中間個過程，你點樣揸呢架車啊，或者點樣性啊？你可能換條靚啲嘅胎，個路噪又會細啲，類似係咁樣嘅嘢，即係會令到嗰件事會唔一樣啊！即係嗰個情況係咁樣咯。唔係我理解嘅，不過可能呢個就係大家有唔同嘅諗法啦，都好開心。今日有
有生仔嘅意見，亦都有一啲我哋堅持唔生仔嘅聲音同立場。咁啊，永遠都拗唔完噶啦。始終生仔呢個問題，我都聽咗好多年噶啦。不過多2集啦，係啊，我覺得拗極都仲有啊。咁啊，留翻個懸念，下次唔係懸念嘅，留翻個尾啊。下次嚟個2啊，討論下。好啊，咁啊，再見噶啦。再見。好啦，拜拜。拜拜。